喬生，大豐銀行嗰位徐經理想嚟見你喎。請佢入嚟啊！好啊。徐生請。喂，有咩事約我出去見你得咯，做咩俾上嚟呢度啫？我冇時間，我而家要走。走？趙威廉嗰單嘢，嗰啲差佬越查越深，有可能調查到。今日祝你一路順風。喬生，有啲嘢我想請你幫下忙，當然係經濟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上一次我先至俾200萬你喎。上次係我幫你嘅忙，等你哋創基可以借到錢，至搞到而家咁樣嘅啫。你唔應該幫翻我嘅咩？而且趙威廉嗰單嘢唔關我事噶。如果我而家唔係真係好唔掂，我都唔會嚟揾你噶。我同銀行攞咗大價，準備行開避下風頭。如果警方揾我唔到，對你亦有好處啊。但係如果警方查到有啲我嘅咩證據，我唔可以唔爆出嚟噶噃。OK， 你唔使講到咁複雜，你根本係想勒索我嘅啫。喬生，唔好講得咁難聽。我都慣咗噶啦。講，你要幾多？50萬 cash check， 費事俾警方知道你俾過錢我，大家都好。我哋以後繼續再聯絡啦。喺外面有啲咩唔掂嘅，都有喬生有個照應啊嘛。六姑，嗰兩箱鹹蛋搞掂未？最好喺呢2日之內搞掂佢啦。OK， 拜拜。喂，你買咁多鹹蛋做咩啊？冇。你有事咩？嗰個徐經理有事嚟問我攞錢。照俾。照俾？啲錢係我㗎。照咁睇，仲有排手尾跟添啊！哼，就算我識印銀紙都搞唔掂啊，遲早俾佢榨乾嘅。喂，你以為有辦法搞掂佢？放心啦，佢以後唔會再騷擾你。你淨係講有咩用啊？我想知你有咩辦法搞掂佢。就係用嗰兩箱鹹蛋。鹹蛋？趙威廉死之前，佢哋銀行香港貸款部嘅徐偉康喺佢嗰度簽名攞走咗4份借貸公司嘅資料，然後就話唔見咗。知唔知係邊幾間公司啊？唔知，係機密文件，淨係得檔案 number。機密文件又會咁易唔見嘅？嗰幾日佢仲去航空公司買機票添。咁即係想走佬啫，所以咪值得可疑咯。張家明，你覺得點？我都覺得幾可以。咁每日翻嚟傾下。咁你同阿吳快做。張 Sir。張家明，上次邊個俾料你拉嗰個白粉佬黃建章？我啲線人啊嘛。叫咩？北牙狗。哦，北牙狗，仲有冇揾佢？有，不過呢排佢好少蒲頭啊。你知嗰啲古惑仔㗎啦。嗱，盡快揾佢，揾到我都想同佢傾傾。OK，幫幫張 Sir 手。Yes sir。張 Sir，好高興同你合作。去邊啊，張 Sir？喺北牙狗嘛。哦，咁啱啦，一齊去。唔使。曾 Sir 吩咐落㗎，由今日開始我幫你手啊嘛。徐生。係。份報紙而家俾你定等喺門口啊？俾我得啦。乜自己唔揸車啊？搭的士方便啊嘛。幾時返啊？快㗎啦。
徐偉康，差人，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趙威廉被謀殺嗰單 case。哦，對唔住喎，我唔係幾識呢個人嘅啫噃。我哋係想請你解釋一下唔見咗嗰幾份文件嘅事。嗰幾份文件我已經同我哋 boss 解釋咗㗎啦，係擠喺我架車嗰度嘅。咁有賊仔嚟偷嘢，順便攞走咗啦。對唔住喎，我攞咗大價，趕住上機。我知，不過我哋想再了解下啫，因為呢幾份報告對於我哋日後嘅調查好有幫助。我同趙威廉真係唔熟嘅咧。徐生，唔好意思啦，我諗你要去退咗張機票佢啦。我哋有車喺出邊等你。嗰幾佬做咩啊？我冇嘢，你行先啊，我跟住嚟。好。飛佬，喂，點會係你㗎？咁冇可能喺度撞到你啦！翻咗幾耐啊？尋日翻嚟嘅，我打電話揾你㗎啦，不過你唔喺屋企。又會嚟呢度嘅，做咩？我啲行李搞錯咗啊，我翻嚟揀掂佢啫嘛。哦，我仲有啲嘢趕住翻差館做㗎。陣間去嗰間餐廳見。好啊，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嗱，我嘅古仔講完啦。咁你贏唔贏到個菲律賓翻嚟啊？冇啊，我咗菲律賓之後戒咗賭。係咧，你香港點啊？有乜點啊？咪又係咁。哦，我講到口水都乾晒，你一句又係咁啊算數啊？我發覺你越嚟越慳皮喎講嘢。有冇見過文文啊？有啊。咪幾好咯，有情人終成眷屬啦。唔係吧？我冇諗住再喺埋一齊。咩意思啊？文文同喺埋一齊咧，唔會有結果。你依家先講呢啲説話，文文對你點你咪唔知㗎。但係我根本冇打算留喺香港。你仲要翻個菲律賓嘅？點解唔留低啫？好，我當你唔中意留低啊，點解唔諗下帶埋文文去咧？文文當初應承嫁你，可能你覺得佢係一時衝動，但係年紀喎，佢一直喺度等你啊。有腦嘅人都諗到啦。佢而家咪幾好，雙科畢業，喺大藥行做事，有前途，好好同我埋一齊啊！如果文文寧願要前途定要你啊？我哋講第二樣嘢好唔好啊？唔好咯，你慢慢諗下先啦。係咧，班兄弟點啊？唔知啊，好耐都冇見過佢哋啦。得閒咪揾晚約佢哋出嚟傾偈咯。好啊。傑，喂，揾位啊？係啊。我細佬嘅朋友張偉傑，我朋友蕭國榮。喂，張生，我哋見過面㗎啦。係咩？我走啦，俾個位你啊。唔該晒喎。今晚打奶俾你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你哋幾好嘛？你睇嚟幾老實㗎喎。食個豬柳餅咁。係咧，最近你有冇見榮之啊？隻戒指阿榮送㗎，上一次你送俾我嗰隻，我送咗俾阿媽，你唔會問我攞翻啊嘛？我似咁小氣嘅咩？我翻上去先啦，拜拜。送你翻上去啦，老婆仔。嚇，幾時學得咁口花？我未嫁俾你。你都應承咗啦，知唔知啊？今日我特別開心啊！聽過好多次啦，傻豬。我嫂同我講啊，準備出年1月咧升我為創基嘅助理總經理。哦，唔怪之得頭先又請我食日本菜，又請我飲酒啦。你知啊？啱住升職之後咧，先同你結婚，仲有半年到咋。你唔怕有變卦？我知你唔會咁話好似嘅。傻瓜！我仲知啊，你好有旺夫命咧。八卦到死。
係咁夜嘅？你又咁夜嘅？飛佬翻咗嚟啦喎！哦，係咩？你哋幾時得閒啊？大家出嚟聚聚啊！好啊，到時俾電話我。你冇事啊嘛？冇嘢。輝家明啊，點解呢家仲咁得閒，約我出嚟打波嘅？點解唔得閒啊？Fit佬翻咗嚟喎，咁又點喎？佢冇揾過你咩？冇。咁你唔揾佢，我點解要揾佢啊？你等咗咁耐咯喎。就係因為我等得太耐啦，所以我先至唔想再去揾佢。我為佢做咗實在太多嘢啦。多到我自己都覺得有啲過分，甚至有啲傻添。如果佢真係想同我繼續落去嘅，佢應該主動揾翻我啊！點解一定要我主動啫？如果佢真係唔再揾你咧，咁咪算咯。你唔覺得好可惜咩？有咩咁可惜啊？我仲好後生，如果冇男人溝嘅，我揾你出嚟同我打波。我唔會寂寞㗎。你哋兩個慢慢玩啦，我走先，你家門。拜拜。點啊？真係唔肯同我玩啊？唔係唔肯，我哋 booking 時間啱啱夠鐘。我知啊，所以我跟住你哋 book 多咗個鐘頭。啱啱陪我玩下。你知唔知我幾時學識打壁球啊？打壁球最大嘅好處咧，就唔一定要有人陪嘅。就算你個 partner 粒聲唔出走咗去，呢一世都唔會翻嚟，我一樣可以玩得好開心㗎。你講大話，我知道人打波係好冇意思嘅。你點知啊？我試過。係咩？你試過咩？要打年紀先體會得到㗎。你知唔知我菲律賓做咩嘢？我打桌球，因為打桌球係唔使 partner，但我一樣都係好唔開心。你知唔知你點解會唔開心啊？因為你於心有愧啊！嘉敏，嘉敏，上車。嘉文，以前嘅算數啦，好唔好？你唔驚我上車，我手錶唔俾翻你㗎。上車。你點啊？收工啦。係。喂，哦，你哋遲到，今餐我哋唔俾錢㗎啦。冇所謂啊，我哋俾咯。啊！我聽到啦，你哋唔好撳我啊！佢話俾㗎。係，你哋又遲到啊？要俾我哋一人打一錘㗎。打我！打啦！時間。你呀，一人錫一啖算啦嚇。嚟，暫時放我佢哋啦，等佢做新友先玩，佢都未遲。翻埋位啦。牛精。喂，邊佬？啊，嗱，放過你都得，不過要罰你飲酒嘅喎。啱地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咁爽快，我哋咁多人啊，好容易灌醉你嘅。我又同你賭一賭佢啊嗱，如果你灌我唔醉，呢餐你嘅。仲講賭錢？我而家賭錢啊，每鋪唔超過10皮啊。轉咗性啊？見個鬼仲唔怕黑咩？
不過講起上嚟又係我唔好嘅。算啦，扮到自己懶有影響力咁。問心講，就算我唔到，你揸張紙住我都係唔到嘅啫。嗱，今日見咁高興，賭10蚊。啊，誒，飲杯，好，飲啊，飲杯。啊，咁以後我咪唔使住陪你打波咯？絕對唔使，你陪一記都得啦。做咩啊？我講錯嘢。唔知啊，唔識跳舞。你唔介意啊嘛？我唔介意，不過你小心佢踩跛你喎。啊，你越嚟越幽默喎，有愛情之人係唔同啲㗎。你跳舞啦。我見到，你用 base 做咩？不如就快結婚啦！估唔到過咗年紀，咩都變晒，我自己都變咗好多。你冇乜點變啊？係咩？講埋晒啲咁嘅嘢，好悶啊！唔係講咩啊？講係揸的士嘅笑話。快廁所 ，OK。喂 ，Uncle， 唉，啊，哇，冚唪唥嚟晒，誒，隨便玩下，千祈唔好客氣喎，嚇。係，徐生，你哋識嘅咩？哦，唔係，徐生喺呢度熟客啊嘛。嚟坐下。我諗徐生對我有啲誤會啊。上次我哋請你翻嚟，希望你哋幫到我哋手，唔係話你有罪。我明㗎，協助警方係我哋每個市民嘅義務。誒，再見再見，拜拜拜拜。哇，見到你好嘢喎，工作不忘娛樂喎，惡嚟。嗱，交翻女朋友俾你。冇踩親你啊嘛？冇踩親。個嘢啦，我哋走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唔好意思咁多位，我哋走先。喂，飛佬，咁快走？我哋都未傾夠。係啊，大哥，俾個機會我得唔得啊？我好多心事傾訴㗎，好唔好？好心理啦，肉麻到痹，扯啦。扯啊！仲扯？你好嘢，拜拜拜拜。唉，又會喺你夜總會度撞到個差佬。喂，成個差佬搲你翻去做咩？佢哋懷疑我收起咗幾份 file，叫我暫時唔好離開香港。file？咩 file 啊？其中有一份你公司。你收起咗咩？收去邊度？即係銀行嘅保險箱入邊，你放心啦，冇咁容易攞得到嘅。喂，唔係啦，我睇都係俾翻我安全啲啊！呢嘢遲啲再講啦，而家最緊要就係諗掂點樣度掂嗰班差佬嘅啫。喂，係啦，陳厚德咧，揾埋佢一齊嚟商量啦，佢冇多橋嘅。唉，點揾得到佢得啊？都唔知佢去邊。六姑，係錢啊你就收咗啦，但係我仲未見徐偉康條屍喎，咁算點？你放心啦，總之我哋嘅人做嘢唔會失拖嘅。佢已經俾差佬俾佢問話㗎啦，佢隨時都會亂爆嘢。我一日唔見到佢條屍，我個心都唔安樂。你定啲啦，嗱呢2日啲差佬夾實佢咧就係麻煩啲嘅。總之我擔保1、2日之後咧一定有嘢俾你睇。你啲手足會唔會驚咗差佬唔敢落手啊？如果佢唔敢落手，我哋會放過佢咩？佢唔會咁蠢嘅。咁咪最好啦，我走先。嗯。咁佢哋2個咧，以後就快快樂樂做對好朋友。好嘢。喂，即話喺夜總會，你話有嘢同我講？冇啊，我冇同你講噶。早知我同高路全跳多幾隻舞啦。不過我有啲嘢俾你睇咧。嗱，九，咪將我以前送俾你嗰張咯。乜你唔係攞咗嚟買啤酒咩？你以為我咁做咩？仲記唔記得點樣接戒指啊？
我唔記得啦。我翻上去啦。好啊，聽朝上嚟我屋企啊，我煮啲菲律賓早餐你食啊，好冇？拜拜。好，食咗嘢未啊？我等。食咗。要過香港？你喺嗰邊嚟㗎嘛？對嗰邊情形你梗係熟啲㗎。過到嗰邊聯絡六姑，佢喺上環賣蛋嘅。嗱，入邊有個地址。我唔想去香港。點解？你又話嗰邊有個女朋友嘅，可以順便睇下佢啊。朱文傑啊，搞完邊單嘢之後即係翻過嚟，人哋呢度咁多錢請你過去，唔使留咁多手尾㗎。仲有啊，過到去一路聽我哋嘅命令，知唔知啊？如果唔聽我哋嘅命令，就好似陳木勝喺18樓度嚟咁樣，佢功夫邊過你好多啊！ 2日後起程，快準備下。嚟食咖啡粥啦！你睇你隻衰仔啊！一早起身就掛住跳，好似隻馬騮喎。神韻啊嘛，好過跳霹靂舞啊！你都學下啦。我睬你都嘥氣啊，得鬼下！阿峰啊，你又係嘅，一早叫咗阿嘉文嚟，又唔陪佢，掛住喺度睇電視。睇緊《快樂王子》啊！咁早睇埋啲咁慘嘅故事，心都實埋。我好中意個童話故事。睇下你個樣啊，想喊咁樣。傻啦，我邊有咁易喊啊？你個心動於個女仔，仲話唔想喊？你亂噏。其實嗰隻燕子咧，唔係陪住王子，我諗佢唔會凍死。你仲講，又話翻嚟煮啲菲律賓早餐俾我食，點知咧成朝對住架電視機。對唔住喎，我喺菲律賓唔食早餐嘅。喂喂喂，你兩個好快啲埋嚟食噶啦！如果唔食咧，俾隻嘢食晒噶啦。跳完舞啊，都唔知幾開懷啊！呢啲粥啊，實阿婆煲噶，我喺隔離幫手啫嘛，好唔好食啊？好，阿嘉文你真係好啊！如果日日嚟幫阿陳阿婆手好啊嚇。好啊。好，13叔嘅意思即係話叫你搬埋嚟住啊，係咪好啊？你唔使耷低頭笑㗎，我都冇話娶你。喂喂喂，唔好玩啦，食啦。
話今朝有冇聽見啲咩聲啊？啊冇啊，我咩情形都唔知喎，我係抹車嘅啫嘛。我見到咁嘅情形啊，我即刻就去報警啦。兇手嘅槍法好準喎， 9成係有人揾職業兇手做嘅啫，殺人唔有啊！啱啱先有啲投訴，又搞單咁嘅嘢。真㗎？咩事？喺嗰邊發現嘅，有條好似係夾萬鎖匙。伍花 check 下佢。Yes sir。伍花啊，通知咗死者嘅家人未啊？我聽講佢啲老婆仔女全部去晒加拿大，有人會通知佢嘅。收隊啊！Yes sir。揾到北牙咗未啊？未喎。嘥時間再揾啦，做其他嘢啦。有冇收穫啊？翻去攞成大扎，不過冇料到。咁而家唯一嘅線索就粒彈頭嘅啫噃。粒彈頭仲發現緊，不過未有結果。哦。啊，曾 Sir 啊，我喺死者保險箱度咧就揾到呢幾個 file。咁喺佢銀行度 check 過啦，就係死者話俾人偷咗幾個。哦。喺保險箱度揾到嘅咩？啊。又話俾賊偷咗。永康實業、彭志才律師樓、創基偉善公司。嗱，大家就分頭去查呢幾間公司啦。好，我揾彭志才啦。哦。B仔同我一齊啊。揾創基。好。徐偉康。入嚟。老細，有冇睇今日嘅晚報啊？你殺佢嘅。 你叫我搞掂佢啊嘛！搞掂佢，我冇叫你殺佢啊！咁咪仲好，可以一了百了。一了百了，一了百了。你知唔知道？我哋所有嘅資料喺晒佢手上。點解你唔早啲話俾我知啫？我都係尋晚先知嘅咋，點揾到你啊？入嚟。阿喬生啊，出邊有位張家明先生話想見你陳生喎。 得啦，你叫我出邊等我一陣。好啊。你話佢上嚟做咩？會唔會為咗呢事？放心啦，冇事嘅。張 Sir，隨便啦。做咩咁好啊？嚟探下我嘅？你都收手啦。收手？ 你喺度噏緊乜嘢啊，張 Sir？ 好啊，就算徐偉康被殺嗰件事同你冇關係，但我提醒你，而家警方已經有咗你哋公司嘅資料啦，我哋開始調查你公司啦。係咩？不算你夠運，而家調查嘅事由我負責。張 Sir， 而家唔係夠唔夠運嘅時間。 而家係我哋兩個講緊嘢時間。如果呢一單嘢揚咗出去嘅話，你同我都唔得掂啊，知唔知啊？就咁我先要你收手啊！如果我走投無路，你都唔掂㗎。係啦。點啊？查定你啊？冇料到。 我諗創基應該係冇乜問題嘅。喂，你哋咧？都係一樣啊，乜都冇。唉，唉。你跟我過來。哦。我揾伙計 check 過。 創基呢份財政報告有啲問題，但係張 Sir 去創基查過冇嘢㗎。呢單案係越嚟越複雜，我懷疑張家明係有啲可疑，佢好似想隱瞞啲嘢咁，可能同呢件案有關啦。唔係啩？哦，我只係懷疑啫。我同上頭講過啦，呢個小組啊，我會多啲及翻住，以後由你去查。Yes sir。 點
點解你攞咗創機嘅快樂啊？點解攞嚟睇咯？喂，創機我查過啦，你使乜睇啫？俾翻我。我哋上司嚇，俾我 This is an order。張一傑。喂，你哋做咩啊？張 Sir，佢攞咗個機密快樂。個快樂我俾佢嘅。點啊，四日？今日揾我咩事啊？冇啊，見得閒咪落嚟揾你請我飲酒。你哋都當差嘅話得閒啦，咁即係話呢個社會嘅治安一定好好啦。Uncle 啊，你老友死咗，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友？邊個？大富銀行嗰個徐偉康。哦，嗰個唔係話老友，不過大家有少少生意上嘅來往啫。唉，所以一個人啊真係化學。前2日仲見佢生勾勾嘅，依家咁啊俾人殺咗咯喎！喂，你哋捉到兇手未啊？我落咗班啦喎，仲要同我講公事。好，依家唔傾公事，只談風月。不過我知道講女人你又唔啱嘅。你生咗風流㗎？哦，我都唔清楚㗎。不過聽啲老友講咧，灣仔、尖沙咀一帶嗰啲級啊，佢冚唪唥熟晒嘅。其實啊，真係人都過咗身啦，我就唔應該講人哋閒話嘅。你哋公司同大富銀行啲交易咧，係徐生負責㗎。喂，係細侄，你話咗今日不談公事㗎喎。飲杯，嚟。創機單嘢查成點啊？仲未有具體嘅發現啊！繼續查啦。得上。我同上頭講咗啦，張家明係調翻去九龍城，佢做開嘅嘢你接手做。佢個工作令你唔滿意咩？佢所講嘅線人崩牙狗，我揾人查過，根本就冇呢啲人，我懷疑係佢作出嚟。佢點解要咁做？真正嘅動機我仲未清楚，我揾人查緊佢。真係咁嚴重？主要係想清楚呢件事嘅真相啫。你手邊做啊？張偉傑，呢次你好嘢，我唔夠你玩啊！係，我諗你有啲誤會。誤會？就係你調翻九龍城，我哋再玩過啊！真係頂佢唔順。係張 Sir，而家有啲咩要我哋做啊？係咯，你而家接咗張家明手，有咩做即管吩咐啊？係咯。星期3做100張晒俾我睇。星期3唔得咩？星期2啊。點解唔要我而家做？喂，葉 Sir， 喂，同你講少咋？你係我上司，你所講嘅嘢就係命令。喂，唔係你葉 Sir 真係講少咋？你喺其他叫我咁做噶嘛？我咧同你講笑咋，你睇我樣啊，有冇可能做到100張上下啦？冇。喂，唉，你兩個唔知搞乜鬼啊？去食飯。係咯。去我唔去啊，我要揾人。揾人，使唔使幫手？我哋自己去啦，張 Sir 揾女友啊，使你幫手，係嘛？好。唔該 Grace 啊，我姓張啊，張偉傑。好啊，唔該你等一陣啊。喂，阿傑啊，你揾我咩事啊？得唔得閒食晏啊？有啲嘢想同你傾。點知啊？我哋咁。喬生 ，Grace 出咗去喎。出咗去？係啊，佢話低喺擎天大餐廳食飯㗎。佢一個人啊？哦，唔係，約咗張偉傑先生。
你最好直接去問喬生。我諗你有啲唔明啊。喬生同我講嘅嘢未必係我想知嘅嘢。咁你想知道啲乜嘢？冇係一啲資料啫。大富銀行嗰個徐經理係咪同喬生好熟？先一排成日都有見面㗎，不過依家我真係唔清楚。咁你哋公司近排有冇出現啲咩問題啊？冇啊，創基不嬲都發展得好好㗎啦。帳目咧？呢啲我就知一部分嘅啫喎，都係喬生自己管翻嘅。不過有樣嘢，唔知係咪我自己多疑啦。我覺得喬生好驚嗰個陳厚德嘅啫。佢入嚟公司冇幾耐啦，已經做咗紅葉夜總會嘅總經理啦。奸仔？嗱，我頭先同你講嗰啲嘢咧，千祈唔好同任何人講，包括好姐。咁啱嘅。你點會嚟呢度嘅？喂，你嚟得，我嚟得啫。你哋傾咩？繼續傾啊！傾緊乜嘢啊？好，傾緊你哋兩個。俾翻你呢啲咩飲？啊，奶茶唔該。並之啊，你講我哋啲嘢俾傑佬聽啦。乜嘢啊？我哋結婚啊嘛。傑佬啊，我哋下個月結婚。真㗎？真，決定咗㗎啦。哦，先生你奶茶。係唔該。恭喜你。多謝。